它從來沒用過。即係好多收納空間。嗱，我哋望下啲電掣咯。電掣，電掣，我哋將梳化要電掣咁樣。咁你唔好俾佢。這樣不會掉。唔會有人咁樣擺啦。嗱，你又可以你係想，咁我將啲飯台咧，個櫃同呢度一樣，都係好逼咯。呢度係你張書台咪已經揼咗個位出嚟，呢度就咁點解唔係呢個位擺你書台，然後你話嗰個櫃擺呢度咧？你飯台你根本就唔應該擺圓形，你話你張飯台淨係可以咁樣打橫，其實係擺唔落你張書台喎。